水佬識廣東話，落成個禮拜雨，水上人話齋落太歲，落太歲又係咩意思呢？咁落雨呢，水上人呢就最驚係咩啊？有雨氣，雨氣即係咩呢？嗰啲石風，即係突然間嚟嘅行雷閃電啊，落大雨、狂風驟雨，佢哋就叫有雨氣，又叫打西北。咁落太歲嘅意思呢，即係好大雨咁解。咁有雨氣嘅時候呢，通常都係家巢好大雨。落完大雨之後，嗰班小朋友出嚟玩得幾開心。大家記住喎，出海玩睇天做人，記住揾一個有經驗嘅人帶你哋去玩，自己嘅警覺性亦都要好高，唔好賴死唔走。有乜事天氣變化就要盡快咁樣返去啦。咁大家出海玩都會安全好多。大家唔好成日諗住廣告咁，落雨又有咩好怕喎？當你喺個海嘅時候呢，有風有雨有雷有電嘅時候呢，就好危險噶啦，就唔係落太歲咁簡單噶啦。大家想入嚟西貢有人帶你去玩，咁你就記得留意我頻道，點讚收藏，方便你日後入嚟嘅時候揾到我。你有咩想知有咩想玩，記得喺下邊留言。